喺呢個世紀初嘅時候咧，就有一個話，即係日本人講嘛，就定咗個目標。即係定目標咧，我哋中國人都好識定嘅，咩5年計劃啊、10年計劃呢啲。但係咧，我哋啲計劃咧通常都係爛尾嘅，係嘛？比如當時嘅大躍進啦，係嘛？3年超英趕美，結果咧3人死個人咧，可能比英國仲多。和平年代死人啊，幾千萬啊，當時英國估下人口都係幾千萬，都係5、6千萬啫。喺死亡人口當中咧，真係遠遠超越對方。講翻呢個日本呢個定呢個目標係咩咧？就係50年內要出30個諾貝爾獎呢個獲獎者啊嘛。依家2025年啱過，即係仲未過去，即係啱啱時間到咗一半啦，係嘛？今年美國即係日本又添加咗2個諾貝爾獎。按照總數咧，依家日本人咧已經去到即係攞呢個諾貝爾獎嘅人咧已經去到27個，仲差3個就完成目標，但係時間只過咗一半。如果按照呢個時間當推算過去下，咁日本咧就可以完成54個，即係遠遠超越呢個目標。諾貝爾獎其實大部分科學家都係好追求呢個嘅，包括我哋中國。其實我哋中國有想唔想攞諾貝爾獎？真係好想。喺2013年嘅時候，中國某個院士咧就王維，中科院院士王維，佢就講過係話10年後國人攞諾貝爾獎咧成為家常便飯，即係說明咧中國人咧即係中國政府咧都好想中國可以攞呢個獎。但係咧事實我哋到依家為止冇幾多人係攞，係嘛？除咗個屠呦呦同一個莫言係話一個文學獎同一個生物獎。冇啦，即係一個手都數得過嚟都有多嘅。當然咧，仲有一個劉曉波呢個和平獎咧，我哋中國人咧，中國政府咧就唔會宣傳噶啦。畢竟呢個和平獎咧係話呢個劉曉波咧都係佢個理論咧都係屬於反共理論，所以咧佢唔會講呢個劉曉波啦。當然到依家為止和平獎呢個獎咧確實係幾爛下嘅，係嘛？連阿拉法特同奧巴馬都可以攞個獎，你覺得呢個和平獎咧有咩用咧？你與其叫佢和平獎咧，你不如叫佢諾貝爾政治獎。邊個政治正確咧就俾邊個，呢個就係依家諾貝爾和平獎嘅結果。當然咧，我哋中國嘅呢咁嘅小粉紅咧，呢啲網友咧係嘛，真係完全表現出呢種咩態度咧，真係食唔到葡萄就講葡萄酸嘅，或者用兩嗰種阿 Q 精神勝利法嗰種咁嘅態度。呢個態度即係官方又好，民間又好，即係完全走埋一齊嘅。喺官方就更加唔使講啦，以前參考消息就講咗條人話，日本落獎井噴背後潛藏嘅危機，即係嘅內容你就唔使睇啦，睇呢條標題你就知啦，係嘛？攞太多獎突然之間攞咁多獎，佢背後會蘊藏住危機，咁梗係有蘊藏住危機咧。係嘛？你突然之間攞咁多，到時稍微攞少啲，咪代表退步咯。就好似前一排係話日本同中國踢球嘅，開頭踢你中國7-0，後面先踢咗3-0，咁就說明日本退步咗咯。咁呢句話都幾啱下嘅，係嘛？你依家日本25年攞27個，剩低25年咧先攞20個，咁呢都係危機，係嘛？你後面25年比前面25年少咗7個，咁係咪代表日本退步？而我哋就成咗啦，到時咧我哋中國係話喺50年內最多3個，咁3個咧比之前2個要多，咁我哋係咪進步增加咗50%咧？就好似同日本踢波咁，係話開頭嘅7-0，後面3-0，咁反過嚟算，我哋係咪贏咗日本4球？呢個就係我哋政府嘅精神勝利法，民間精神勝利法咧，真係同政府真係完全一個磨出嚟嘅。我今日睇到條貼咧，就係點講咧？就係話點解我哋國家科技實力咁強，但係好難出個理工類嘅諾貝爾獎咧？理工類即係連莫言都唔算啦，中國得一個，佢就出咗條題，佢就係即係佢講啲嘢真係好酸嘅，睇佢點講。佢話如果中國有30個落獎，但係咧外國有陸對機，有055大區，有空間站，有 DeepSeek，係話一日可以隨便睇病，有菜籃子工程，咩春春通嗰啲咁嘅，即係乜鬼嘢都講上嚟啦，然後話佢哋有呢啲，但係我哋有落獎，但係我哋冇呢啲，咁呢啲嘢呢啲落獎有咩用啫？即係通篇你睇出好酸嘅啲嘢，連把呢個深度思考咁嘅垃圾軟件都放上去。一日就能睇上病都放上去，確實中國咧即係唔使點醫藥噶嘛，睇病咧直接喺醫院睇。喺某一方面咧要比西方呢個醫藥制度咧要好好多，但係另外一方面咧，中國嘅醫療嘅價錢個天價係邊個人可以承受起咧？如果你中國你唔係咩高官，你唔係咩有錢人，你更加唔係外國人，你喺中國睇病嘅時候，即係好多上咗年紀人就知咩叫傾家蕩產，或者即係財破人亡。唔係家破人亡係嘛？一般嘅家庭到咗有個老人差唔多老嘅時候，差唔多要死嘅時候，通常都係呢個結果嘅。要麼就家破人亡，要麼就家唔破人亡，即係你人咧走得痛快啲，咁咧就唔使死咁多錢，就係話就家唔破。而醫療質量咧，其實真係諗下講下就好啦。話依家中國嘅醫療呢啲咁嘅進口藥，仲有幾多入醫保？另外一方面就係呢啲進口藥，仲有幾多可以用到你哋身上？依家幾多藥已經俾國內啲劣質藥係咪？因為把啲價錢壓落嚟之後，用啲咁嘅劣質藥。另外一方面係鼓吹中藥係咪？講到中藥，真係大家唔係陌生啦。過去呢幾年即係疫情呢時候，係咪叫你哋食蓮花清瘟啲咁嘅嘢？係咪話飲中藥喺廣東好多啲咁嘅鍾南山推出啲中藥啊嘛，叫啲人飲中藥抗防疫啊嘛。呢啲真係有諗到噶啦，係咪？呢啲咁垃圾嘅嘢，俾你食到好自豪咩？係咪？我真係講真，我唔中意西方啲咁嘅醫療呢啲制度但係你講真，中國醫療制度真係好到邊度去？咩6對機，即係我都唔知點解佢哋話把呢個
殲35咪變成陸地機係嘛？佢有飛出嚟曬下咩？就好似中國嘅航母咁係嘛？大部分時候都縮喺嗰個港口嗰度。即係 anyway，你無論係點都好嚇，你都睇出中國人又好攞唔到呢個諾貝爾獎，就證明呢個獎係冇用嘅。佢用各種方式係嘛，各種嘅理由係講呢個獎係冇用，係西方人嘅遊戲。但你信唔信？同樣一批人嚇，假設中國突然之間攞咗幾個諾貝爾獎，同樣呢批話諾貝爾獎冇用嘅人，佢會唔會到時要掉過頭嚟話啊？我哋中國強大啦，係嘛？攞晒呢啲獎，然後咧用各種理由同各種啲咁嘅手段話呢個諾貝爾獎係好有用嘅。其實呢個完全好有可能嘅，即係幾時都可能。我哋中國人咧都有一個雙贏，即係嗰個金燦陽講係嘛？雙贏真係贏兩次，即係 double win。我唔攞獎，我係 win 咗一次；我攞獎咧，我就再 win 一次，就係點我都要 double win 嘅。攞唔攞到贏，即係好似中國國足係嘛？喺中國啲網友咧，因為知國足冇鬼用啊嘛，係嘛？踢邊個都輸嘅，踢越南又輸，踢泰國又輸係嘛？所以佢哋話國足係咩咧？係國運平衡器。咁一諗，佢哋心地就舒服啦。咩叫國運平衡器啊？即係我踢得唔好，但係我國力好。我只不過足球差咧，但係我全國嘅係嘛？我中國好強大啊！佢把呢個叫成國運平衡器嘅。佢話你哋踢波踢得好有點啊？日本踢得好比中國好又點啊？你日薄西山。即係好搞笑嘅，佢踢唔贏咧，佢要揾個理由係嘛，即係安慰下自己。你信唔信？假如中國國足係踢贏咗日本，又會點咧？其實中國啲球迷佢真係唔想國足贏嘅咩？佢想，但係冇辦法係嘛，打踢邊個都輸。如果佢唔想佢哋，如果佢哋真係想國足輸係嘛，真係做呢個國運平衡器嘅話，佢應該唔使去睇佢踢球啦係嘛，日日希望佢輸咗算啦。但係咧，佢哋咧又去關注呢個中國國足係嘛，又係真係仲捧場啦，去到邊度捧場啦？然後政府咧又投大量嘅錢，甚至我哋個偉大領袖即係我哋新呢個偉大領袖習近平都係親自指揮，同當年佢指揮呢個防疫一樣係嘛，親自指揮、親自部署。即係呢個真係無論我哋點輸都好，我哋都要從呢個輸中咧揾出我哋點贏咗。所以我哋中國咧就好多啲咁嘅專家，即係御用專家啦，係嘛，金燦榮啊、張維維啊、同陳平呢啲係嘛，佢哋發明咗好多詞。頭先講到金燦榮呢個教授就講咗 double ring 呢個，仲有陳平就大家都知嗰條不等式啦，係嘛？喺美國嘅2-3千蚊美金，真係比唔上中國2-3千。當然呢個陳平教授佢住緊德州嘅，人哋喺德州住住幾十萬美金嘅大 house。仲有一個咧就係張維維，真係講真嘅，張維維嗰個嘴張維維嗰塊嘴面真係睇唔落去。講真，每次聽佢講嘢嘅時候，真係聽唔落去嘅。佢就講咗係話中國冇貧困嘅人係話全部都脫貧，但係美國咧有幾千萬嘅貧困戶。喺呢方面我哋贏咗，確實係嘅。人哋美國點定呢個貧困線咧？即係無論你國家點發展都好，佢都要規定一部分人屬於呢個貧困戶。但係我哋中國唔係，只要你收入一個月有嗰100零蚊，你就唔係貧困戶啦。即係佢呢種對比咧，如果你現實對比咧，人哋西方嘅貧困戶咧，即係可以仲食住牛肉嘅，你呢度嘅貧困戶咧，即係講真係饅頭你都食唔起。但係我哋就係贏咗。講到呢個咧，我就講起之前有個同事又係，即係我哋聽音樂噶嘛。香港咧好多啲音樂，即係當時港台音樂咧，喺80-90年代甚至依家都好，好多都係抄襲噶嘛，抄咗日本啊嘛。佢哋就覺得呢個歌好聽，我哋中國嘅音樂真係巴閉。假如我放啲日本啲原創嘅歌曲去咧，佢哋就唔中意咯。話點解佢哋要抄襲我哋嘅？我同佢哋解釋話，其實呢首歌人哋仲早過我哋出嚟噶，人哋紅咗之後，我哋啲人先開始攞嚟翻唱啊。呢啲人就即刻唔願意啦。佢話我造謠。我同佢解釋喺互聯網咧，佢哋可以測出呢個結果嚟嘅。佢話唔信，呢個結果梗係西方造謠嘅，西方整出嚟嘅。即係無論事實點擺喺面前，我哋都唔會接受。即係好似阿 Q 當時講係嘛，佢明明俾個趙老爺打咗2巴掌，係嘛，佢冇辦法，佢只能夠轉個身去嚟係嘛，阿仔打老子，我真係要贏。即係中國贏學嚟講，即係唔係話短時間形成嘅，即係中國贏學就係從嬴政秦朝開始就嚟噶啦。包括呢個漢武帝係嘛，為咗打匈奴死咗幾多人？呢個喺史記司馬遷都有記載噶啦。打到呢個國力已經點衰退，如果唔係佢晚年發出個論台詔，漢武帝會唔會佢死咗之後個漢朝就結束咗咧？即係好難講嘅係嘛。你話呢個漢武帝佢贏咗咩？花全國之力係嘛，去打呢個匈奴，仲係未未完全消滅嘅？你贏咗咩嘢？到咗後面即係八國聯軍嘅時候係嘛，打中國嘅時候，即係打北京嘅時候。同樣清王朝都係發生同樣一幕，當時嘅報紙係咪都話我哋中國即係一直打緊勝仗，但係事實咧已經人哋八國聯軍都打到北京去啦，仲話自己係贏住嘅，即係所以中國贏學真係持續幾千年嘅。但係即係講下點解中國人咁中意呢個贏學咧？其實就係死要面，講到底就係個面嘅問題，就係一個 face 嘅問題，輸咩都冇所謂，就係唔能夠輸 face，即係好似中國啲賭鬼，無論係賭到傾家蕩產都好，個 face 一定喺嗰度。即係以前我哋後生嗰時20幾歲嗰時好多啲咁嘅農村係打工啊嘛，賺咗一年嘅錢其實一年都冇幾多，因為打工賺唔到幾錢，可能係有幾萬，然後翻到農村去咧就巴士幣啦，係嘛，搏命點使錢，然後就去賭，然後咧
真係3、5千蚊啊，輸咗之後啊，嗰種咁嘅氣勢嗬，好似覺得佢有幾千萬個咁，你覺得佢好似有幾千萬身家咁嘅，即係好似完全唔眨眼嘅，然之後同大家吹水話輸個3千有乜所謂？即係你唔能夠聯想到佢呢3、5千真係要花成個月打螺絲係嘛，流水線先揾得翻嚟嘅。但係冇辦法，呢個 face 喺嗰度係嘛，你就係要贏。你喺賭台上輸咗係嘛，但係我要 face 贏翻嚟，我有面啊嘛。所以有時我哋中國人咧點解咁折墮咧？就係完全只顧住嗰個面，顧住個 face 嘅問題。